呢一集咧係講清邁嘅屋，咁哈利會同大家睇一個喺神晒區嘅屋苑，大家一齊留意下各樣嘅細節啦。今日開始去睇樓啦，同客人一齊出發，希望可以幫客人揾到佢出年搬過嚟清邁嘅新居所。Let's go！我哋第一個區咧睇神晒，咁神晒咧已經係好多清邁外國人留意住嘅地方，因為嗰度有大學啊嘛。咁第一個介紹俾大家嘅咧就 On Sea 個項目，呢個項目咧叫 On Sea View 神晒。咁項目咧係一個標準化嘅大型屋苑嚟嘅，有齊會所、健身中心，保安系統咧亦都非常之完善，一定係住得安心噶啦。強調嘅設計咧都係比較歐式、比較溫馨同埋帶有輕車感嘅。房屋有雙排同埋獨立屋，面積由93至194個平方尺都有，由2房、3房到4房都有。先睇 Single House。清邁睇樓團，第一個我哋嚟睇呢，就係可以用 leasehold 賣俾大家嘅，亦都係一個 pet friendly 嘅 house 嘅項目。咁呢就係陀地發展商，亦都係龍頭發展商 On Sea 嘅 On Sea View 神晒。咁就係屬於外市外區嘅，但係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方便交通嘅區嚟嘅。咁我哋今日而家嚟睇其中呢個有大有細嘅，呢個係屬於大嘅房型嘅，咁就係196個 square meter， 即係足2000尺㗎啦。咁係一個4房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又嚟睇睇。咁嚟得清邁咁，梗係我哋希望有個靚廚房先啦。咁呢一個嘅廚房就係一個話喺曼谷可能呢度已經係一個 studio 嚟㗎啦，係一個非常之烹飪愛好者喜歡嘅一個廚房啦。咁而家大家睇呢個咧係一個示範單位，咁我哋有2個選項嘅，你可以選擇就咁買晒示範單位嘅所有嘢，就係900幾萬銖。如果你係唔愛呢啲家私嘅，咁我哋當然有第2個同一樣嘅戶型啦，咁就係700幾萬銖，咁就係已經係有一個4房嘅 house 㗎啦。咁呢個嘅 layout 咧同細嘅 townhouse 咧係相當唔同嘅。留意翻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獨立屋嚟嘅，係一個detached house 嚟嘅。所以咧其實 single house 嚟嘅，咁所以咧成個房型格局都係開揚好多、光猛啲嘅。廳啊、廚房啊、客飯廳啦，咁好重要咧就係即係我哋呢啲準老嘢啦，或者唔啲老嘢啦。就係樓下有一間房，咁呢個咧對做 guest room 啦，或者真係有老人家間唔中過嚟探你咧，咁呢個房間就係好重要嘅。好，咁我哋上去睇埋3間嘅套房啦。由於呢度有3間套房咧，我覺得呢個小偏廳嘅需要性咧係有喺度嘅。咁出嚟着鞋也好啦，望一望天啊各樣嘢咧，咁對成個生活配套咧都係其實有明顯嘅作用嘅。咁睇下第一間房。咁如果你係買家具包，即係買呢個 sofa 咧，咁就已經係家私同埋冷氣都係set up 咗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買 standard house 嘅咧，咁就係冷氣啊各樣嘢咧都需要自己去安裝嘅。即係你見到嘅家私啊、冷氣啊。佢大約就係用咗200萬銖嘅成本 ，which 咧都係好接近嗰個實質嘅需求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嚟睇咧就係 main room。main room 就再大啲啦，就亦都有一個walk-in closet 嘅。again啦，如果你係買示範單位咧，呢啲標煙嘅咧就加埋咗㗎啦。好，咁最後一間嘅細房，雖然係細房，即係佢都係一間套廁嚟嘅。
咁我哋買呢一個項目咧，可以如果我哋外國人咧係可以買一個 leasehold 嘅形式，就係30年加30年加30年嘅。咁你可以選擇買示範單位，不過示範單位嘅選擇好少嘅啫。另外咧就係買 standard house， 然之後自己大約加100-200萬嘅裝修啦。咁呢個原價入邊咧就已經係包咗水缸啊各樣嘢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屬於按 CV 一啲我哋所謂gated village 啦，即係有閘自己一個獨立屋苑嘅，有泳池有會所嘅。跟住短片可以俾大家睇睇一啲基本嘅會所設施啦。咁嘅管理費咧就已經係包咗㗎啦。以而家呢個 size 嘅單位咧，個管理費咧就1800幾銖一個月，即係大約係4個幾水啦。咁外圍嘅一啲小花園咧，亦都係包括在內嘅。咁其實呢個後花園都唔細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一般嘅泰國 house 如果你需要呢度加一個 shelter 咧，你係可以嘅。咁但係你加嗰個淫棚或者加一啲嘅支架或者一啲外建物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同管理處嗰邊咧提供個圖則去審批嘅。咁一般嚟講就會喺呢個位會加一個淫棚咁 extend 出嚟啦。咁我哋頭先睇完咧就係196個 square meter， 咁你見到啦，呢一隻咧就叫做 detached house 或者 single house， 咁佢同四圍咧係冇 connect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再睇落嚟咧，就係呢一隻咧，我哋就叫做 twin house， 即係一孖嘅 twin house。咁另外一個名咧就叫 semi-detached house 啦，就係一對一對嘅。咁其實兩間屋中間咧係有一個少少嘅天井位隔開嘅，所以基本上都唔會話有太多嘅聲音干擾嘅。咁其實你睇到呢個屋苑啦，其實都呢一個咧，全個 corner 呢個咧都係一個 sofa 嘅部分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不斷會有 extension 咧，就會喺入邊再一間屋咁樣加落去㗎啦。咁你知道啦，隨住因為清邁都係好多退休人嘅選擇，咁擒上擒落或者太大嘅單位咧，未必一定係所有家庭嘅需要嘅。如果你只係需要可能係2間房，簡單啲嘅，咁呢啲平層嘅 twin house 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選擇，因為只係得100個 square meter， 咁價錢都會平啲啦。咁由於佢全個單位其實都係得100個 square meter 啫，你可以想像就係將個 condo 嘅2房單位擺咗落嚟啦。咁入嚟就係個廳啦，咁後門呢邊咧就係洗手間，呢個就係洗手間個位置嚟嘅。咁廚房都唔算太細。house 嘅標準啦，就係呢度可以吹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可以用淫棚加建啦。咁當然花園亦都會細啲，因為你總面積係細咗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睡房。首先我哋睇第一間。咁呢間係一間細房啦 ，main room 就係套房嚟嘅。咁即係你想象到啦，因為如果你係唔中意唔樓梯或者唔方便上落樓梯太多咧，咁呢一啲嘅單位都係舒服嘅。咁佢就將另外一個 function room 咧，而家設計成埋一間睡房，就變咗好似一個3房嘅設計。其實喺積入邊咧，佢就係一間2房單位嚟嘅。不過呢個你可以做 function room 或者睡房，即係 up to 你啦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本身佢係屬於一個平層單位，亦都面積比較細嘅，咁所以價錢咧就會更加相宜。咁如果你都係可以考慮，一樣都係 leasehold 形式出售嘅。咁我哋剛剛睇呢一個平層一層個嘅100 square meter 呢一隻積啦，咁佢如果係買頭先嘅示範單位，連埋家具包咧，就係大約係510幾萬銖嘅。咁如果你係我都係中意自己設計嘅，咁你可以睇翻呢個 transfer standard 啦。咁呢一類嘅單位咧，呢一隻積咧，即係同頭先一樣積嘅，就只係370萬銖嘅啫。
咁當然你就要另外再大約攞100-200銖出嚟加冷氣啊、加裝修、加 decoration 啦。咁個 layout 其實同頭先係一樣嘅，一間 function room、廚房、洗手間。同埋2間房嘅，呢間就係套房啦。好，如果大家係考慮呢一個項目咧，如果你係自住買嚟住，咁價錢大約有參考啦，最平去到370萬銖就已經有一間3房嘅獨立屋啦。咁如果你係買嚟做投資嘅話咧，其實細嘅單位咧，其實大約係2萬零銖就可以租到嘅，即係頭先見到嘅細嘅3房單位啦。又或者如果你係買大單位，你想租大單位4房嗰隻咧，大約係4萬零5萬銖到，即係萬鬆啲蚊咧，你就可以租到一個4房單位啦。所以團友們咧，你真係買嚟自住，亦都係一個好選擇啦。買嚟放租咧，其實個 return 都唔差㗎喎。